許さん。何をする気だ。まさか。変身。喂，Yo， 大家好，我係卡怪，今日咧要嚟開 CSM Henshin Builder Senji King Sun Drive 哇，不得了啊，終於等到啦！俾人哋喺嗰啲咩腰帶剪啊、剩啊、吊引咧吊咗勁耐啊！哇，已經見咗呢個 demo 版咧，差唔多2次定3次啦。每次嘅 Bandai 有嗰啲唔知乜鬼剪啊、腰帶剪啊嗰啲咧，都會擺出嚟嘅，擺嗰條 demo 版啦。咁啊，仲識自動變形噶啦，嗰條刀就吊你引啦。一直咧都冇得玩嘅，哇！終於咧就喺我手啦，而家哇好感動啊，好夢幻啊成件事。咁我哋咧快收咧睇埋個盒咧，哇！小心車到前。咁我哋咧就即刻攞條腰帶出嚟啦，但係咧點解冇普通蝗蟲怪人形態？即係淨係得變咗身之後嘅呢個。咁我哋咧就廢話唔講咁多啦。另外咧同期仲訂咗呢個腰帶座。就有翻 Black Sun 嗰個 logo 喺上面啦。咁咧呢個垃圾桶咧，其實咧就同原版嗰個一模一樣噶啦，純粹咧上面多劈呢個塗改液，冇計啦，唉冇腰帶咗啊，全部留晒喺香港啊，咁啊逼住咧買一個，同埋咧都唔算話貴好多嘅，即係多一劈嘢啦，同埋又，咁咧已經將佢解封咗出嚟啦，可以咧睇睇外面啲塗裝先啦。咁咧就係佢今次咧嘅一個賣點啊，就話咧。上面嘅呢啲舊化塗裝啦，全部咧都係人工人手啊 ，Bandai 入面啲大媽幫你去畫嘅，跟住咧仲戴晒頭盔啦，就話每條咧個生產咧都唔一樣嘅，睇落咧又冇話邊啲位啊覺得我好突兀啊咁樣。咁咧除咗正面咧，包括條腰帶咧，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其實咧都有少少呢啲舊化塗裝啊。戰損咁樣嘅感覺啦，佢想整到好似嗰啲真係甩色咁樣啊，有少少銀色油咗上去，係幾得意嘅呢個。嚟個亮燈儀式先，唔好講咁多啦。哇，正！但係咧，一去到呢個位咧，我覺得係好脆弱㗎，唔知點解有種感覺，覺得咧好似隨時咧隻手揩佢啊。呢啲位啊咁樣咧就整爛個摩打。咁咧我睇翻 Twitter 有啲報告咧，有啲人係哇條腰帶啊話開唔到啊，彈唔開啊，摩打壞啊咁樣。哇，其實都幾誇張喎！你條腰帶都唔平啊，大佬44000，跟住買咗翻嚟咧係中 set 嘅，咁其實都幾大鑊㗎。好啦，咁咧就變個身嚟睇睇先啦。咁咧喺腰帶上方咧就有2粒掣嘅，就撳咧依邊。帶咗上條腰嘅話就右邊啦，而家鏡頭望就左邊。首先咧就撳一下。嗱，咁咧就聽到佢練拳頭嘅嗰啲聲啦，然後咧就發右手邊一下，再發多下。哇！黐孖筋型到癲啊！嗱，咁咧喺個說明書度咧都有教你呢個變身動作點樣做嘅，但係咧呢個位我覺得有啲美中不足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你加多個掣喺上面，撳一下咧佢就會變形啦。即係用翻最普通最基本嘅嗰種玩法咧。俾你可以當係一個選擇啦，例如你想用 sensor 咁，你咪踩喺屋企度向先咁樣。例如我唔想玩個 sensor 嘅，咁咪撳個掣就咩咯。嗱，好似而家咁啦，我喺張台度玩，咁咧我又要喺上面入2下咁樣，其實好低能嘅喎成件事。你帶上條腰度，你就話做個動作啫，你喺張台度咁樣咁樣揈2下。咁呢個 motion sensor 咧，我都知佢對上喺1號條腰帶都有用過嘅，咁但係咧。我係冇玩過嗰條啊，所以咧呢條係我第一條有 motion sensor 嘅腰帶啦，玩起上嚟係真係好正嘅。咁但係咧，好似啱啱咁講啦，如果你唔係戴喺條腰度嘅，就變咗一個好似扣分位咁啊。咁咧，我哋嚟聽下佢啲變身後嘅攻擊音效啦。第一個咧就係嗰個同本鄉猛隻抽嘅攻擊音啊。
OK 個說明書呃咗我，佢話攻擊音，但係頂你係掹把劍出嚟嗰個嚟喎，你黐線。咁咧第二個聲咧就係呢個掹創世王個心臟出嚟啊！我唔明點解你要加呢啲音效落去咯。哇！佢連咧掹完個心臟向後碌啊，撞到嗰啲鐵架咧，嗰啲聲都有埋，佢話好黐線啊！跟住咧就到呢個同 Shadow Moon 打咧，就有2個聲嘅，咁咧就聽下究竟係又係咩啦？我估應該又係掹劍啦。我係真係好認真講，我係分唔出。咁咧，我估咧應該係2條友咧喺創世王度打嘅嗰幕啦。即係咧阿 Black Sun 咧俾人哋拮咗喺個牆度咧，跟住6合彩搞豬 number 咁款嗰個位啦。咁咧，我哋嚟試個拉打 kick 啦，長撳呢個攻擊音效掣咧，佢就會係掹劍啦。咁如果有睇都知啊，佢一伸人咧就得2把劍嘅啫嘛。咁咧，我啱啱已經掹完佢2把劍出嚟噶啦。咁咧，如果而家再嚟多一次長撳咧，就掹唔到劍噶啦。跟住咧就2隻手咧擺喺上面個 sensor 度，幫佢叉叉電。咁咧呢個就係拉打 kick 嘅聲啦。咁咧啱啱嗰下咧就係同呢個 Shadow Moon 打一個 uppercut 咧打上去嘅聲啦。哇！我估唔到佢整得咁真實啊！咁咧說明書嗰度都寫到明啊，如果你咧想要翻把劍咧，就要熄機再開機，好癲啊！黐線。好啦，跟住咧我哋嚟玩呢個 Black Sun 復活嘅音效啊，就咧上面2粒掣長撳咧3秒。咁咧呢個咧就係俾影月打到瓜老襯啦，咁啊鯨魚咧就帶咗佢翻基地咧淋嗰啲不明汁液啊，咁啊救翻佢嘅嗰個仙，就仲有一個咧可以變做創世王喎，咁咧就上面2粒掣咧就一齊減。哇！長到抽筋，我仲諗緊我冇 cut 停佢啊！咁咧撳呢邊咧台詞就係我哋聽一聽啲音效。
力じゃ勝てない。まず俺の指を剥がしておれ。次に足の甲をかかとで踏みつけろ。安定して手を外せ。手が残ってたら引き込んで相手を崩せ。踏み込んで肘でつけ。哇！我聽到打晒冷震啊！黐線，我估唔到佢連嗰啲刀刀劍劍啊，咩踩佢隻腳啊，咩扭斷隻手指啊嗰啲聲都有埋，哇！好癲啊！喺個腦入面已經係幻想翻嗰個情節出嚟啊！咁呢個就係小葵啊，最尾嗰集咧就要將南光太郎啊從呢個蒼西王嘅形態就直接懟冧佢解脱啦！哇，好感人嘅嗰一幕係，再加埋佢扭斷手指咩踩腳啊嗰啲音效咧，哇！真係聽到打冷震。好啦，跟住咧撳呢個攻擊音效不騰咧就會有蒼西王嘅汁液啊流出嘅聲。跟住咧就到呢個蒼西王消滅嘅音效啦，咁啊真係瓜老襯啦今次。咁啊死㗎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嚟玩呢個蝗蟲怪人形態嘅變身啦。咁咧就長撳呢個攻擊音效，然後咧兩邊。跟住咧又嚟啦，聽下啲攻擊音效啦。哇！呢、個拉單掹啊，將個蜘蛛怪人咧條腸棒咁樣掹出嚟，跟住咧再撳咧就係同呢個 Shadow Moon 嘅蝗蟲怪人形態對打。兩個都係冇劍嘅赤手空拳啊！你打我一拳，我打你一拳咁樣，咁咧都仲可以掹劍嘅喎，你試試佢。哇！其實真係唔知原來蝗蟲怪人形態竟然都可以掹把劍出嚟啊！因為劇中咧就冇出現過呢一幕嘅，竟然咧玩 CSM 咪話俾我知原來有個咁嘅設定喎，估都估唔到啊！咁咧而家撳一下嘅話咧就會出現呢個揮劍嘅聲，係啦就係咁啦。我又好想知喎，如果嗱而家啦，我當我掹多一次把劍啦，咁我出拉打 kick 會點咧？喂，盞鬼喎！嗱，我長撳咗噶啦，嗱嚟多次。冇喎，原來，哎呀唔俾喎，衰鬼！好啦，跟住咧，我哋嚟玩埋呢個 CSM 啊，台詞模啦，咁啊撳住台詞掣，然後開機，咁咧一模一樣啦，又係撳一下。哇，超正啊！成件事豪華咗勁多啊，黐孖筋！佢仲要咧第一下揈落去啦，佢就嘿，跟住咧你再揈多下先嘅，哇，好盞鬼啊！估唔到啊！
係啦，最值錢咧果然係台詞毛啊！連撳呢啲所有音效咧都會有翻配音喎，好正！喂，梗係要出翻下拉打 kick 啦！哇，好啦，咁今條片咧就真係差唔多，哇，玩咗勁耐啊，黐線好多嘢玩。可能你會問啦，點解一啲 BGM 或者台詞咧，我完全冇撳過咧？原因就係啊，入面啊太多啦。如果我要擠喺條片入面啦，一係咧我就淨係揀幾段，一係咧就全部擺晒。咁咧兩樣我認為咧都係唔太好嘅，所以咧我決定啊，直接將呢啲台詞咧就分落另一條片度出。咁咧喺下面資訊欄咧就已經有嗰條片嘅連結㗎啦。如果大家想聽台詞咧，就歡迎過去嗰條片度睇。BGM 方面咧，我唔想中版權啦，即係大家都知入面有咩 BGM 㗎啦。咁啊，請自行咧自己去搞掂啦。哇，咁咧就已經係44000 yen 噶啦！我如果要講價錢就真係哇好肉赤啦，咁但係咧玩落哇真係好正，黐線玩得勁開心，即係至少咧而家我係冇後悔到買呢條嘅。如果當日咧冇訂到咧，咁啊大鑊啦，我都唔知邊度可以搬翻嚟嘅。我希望佢咧快手公佈埋條影月啦，影月咧我覺得可能會比較貴啲喎，因為咧佢中間呢個位咧個波波咧會轉啦。可能啲結構會複雜啲啦，又再略貴啲。呢條都44000啦，咁影月可能都56啊，唔知啦。唉，希望你平啲啦嚇。咁啊，真係玩得非常開心啊！又到我哋呢個歡樂評分環節啦，我決定俾出呢個4分啦，扣咗1分，因為你太貴。補翻0.5分俾你啦，因為個 motion sensor 整得幾好玩。再補多0.5分咧，就係咧我片頭拍嗰條片咧拍得非常開心啊！咁咧你嘅總成績咧就係5分啊！哇，咁今條片啊咁多啊，俾你記得你未俾 like 記得俾 like，我哋我哋下條片咧有緣再見啦！我哋嚟聽下佢啲變身後嘅攻擊音效啦！我屌你老母！